徐子淇尋晚出席活動，而老公李嘉誠就喺屋企陪住啲仔女喎。因為有時而家我出街，好似尋晚我同先生去睇 Gaga 咧，啲女都喊得好緊要，喊得好緊要。徐子淇話：女女都識得聽 Lady Gaga 嘅歌㗎。都識㗎，佢都識。咁但係但係佢啲 music video 我就冇俾佢睇嘅，因為嗰啲意識都好似比較即係成人啲。但係佢會知道佢個樣啊，咁同埋亦都即係有聽佢嘅歌咯。咁但係好彩冇帶佢去，因為我自己去完之後，我隻耳都聾咗半晚。提到早前喺某幼稚園外面發生企圖綁架事件，徐子淇都話好擔心啊。咁你會唔會親自接啲小朋友放學呢？我差唔多日日都接嘅，我真係接好多。咁我接其實唔係因為安全嘅問題，係因為小朋友見到你接佢放學，佢真係好開心。咁就但係而家仲更加係因為安全問題要接翻學放學咯。徐子淇話會教女女唔好跟陌生人走，咁阿仔呢？個仔就未識咯，而家咁所以就到時大個啲先教咯。即係個男仔就仲更加難，因為女仔你由細到大你可以保護佢多啲，男仔你實在太保護佢，佢大個就變咗即係唔似一個男人咯。即係因為我老公同我都比較係覺得個仔係要即係比較放鬆啲。但係如果佢有得當兵，我就一定要會俾佢當兵嘅。同埋仔你唔可以好縱佢，即係 for example 好似女。好多人會覺得好似我做一個媽咪，我啲首飾一定俾晒啲女。但係我成日同朋友講話，我啲首飾係唔會俾啲女，我啲首飾係留俾我新抱嘅，因為我好想個新抱同我關係 close 啲咯。